新嘅廣東話導航模式咩嚟㗎？download嚟試下先。歡迎使用恨嫁廣東話導航系統，請選擇辣度。十小辣，五小辣，咁過癮嘅食米線咩？我食開小辣。你選擇嘅係小辣，請輸入目的地。飛鵝山。收到。你仲唔行？醒少少啦，呢啲都要人睇啊！唔使鬧啊！準備前方300米轉右。你開咁快托咩？又唔係唔知道自己手車匙。望，過啦，睇路啦。頂你啊！使乜咁串啊？黐線嘅喎！你揀嘅係小辣，係咁串噶啦。夠膽你咪識咯，你識路咩？靠右線燈位轉右行到街尾。你好嘢！打燈啊，轉彎啊！你手車真係屎啊！捉你喎！你話啊，我有冇話錯你啊？你嘅目的地就喺右手邊，真係唔少唔鬆化噶喎。